Hello 各位，我今日終於開箱莉娜紅啦，介紹下呢個品牌先。Teddy Tales 通常被稱為莉娜紅或者 Linda Bear， 係由呢位俄羅斯藝術家2013年嘅時候創立嘅。莉娜紅有分5個 size 嘅，有 XS， 跟住係 Next Kiss 盲盒，再之後就係 Small， 跟住係 Medium， 其實仲有個最大嘅，有一款係 Large Custom， 佢係可以大到去65 cm， 不過呢度就冇啦。莉娜紅嘅品牌特色就係第一係手工製作嘅，喺2020年曾經獲得 Golden George 國際泰迪熊獎項提名。第二個特色係每隻公仔都有精緻嘅關節，可以靈活轉動㗎。第三個特色就係佢嘅設計啦，招牌嘅 bling bling 眼，再加埋細緻嘅毛流感，突出溫柔復古嘅感覺。咁第四就係多元配件啦，會有唔同 size 嘅衫仔啦，方便我哋可以幫佢穿搭。佢哋仲會同一啲熱門嘅單位合作噶，每隻公仔嘅身形啦、表情、面型都唔同噶，就算同款公仔都唔同樣噶。今日就會俾大家睇下我隻莉娜紅係咩樣啦。我想講呢，其實我忍咗手幾日噶啦，係特登唔開住嘅，因為我想一齊開箱。佢由紙袋到包裝盒呢都係好高質噶，個盒嘅質料呢係好厚實，仲要係磁吸盒嚟嘅。一打開呢，我哋就會見到有個信封啦。咁買嗰陣呢，個 sales 都有講嘅，其實係佢本護照嚟嘅。咁我哋稍後就再睇啦。咁盒入邊個設計呢，就等於係公仔間房啦。咁多位，我唔客氣啦，我依家拆啦。我真係期待咗好耐噶啦，係 Rocket 啊，就係將嚿棉花糖拎去洗嗰隻啊。其實會唔會太得意呢？佢啲毛毛好正，一掂落去呢就好滑好軟啊啲毛。佢啲關節係可以喐嘅，擺定又得。我呢隻浣熊呢就20 cm 嘅，係屬於 small size， 同我隻手掌差唔多啦。又忍唔住想摸下佢啦。兩邊鬍鬚呢都貼咗膠紙嘅，咁就可以保護翻佢翻屋企期間唔會爛啦。喺珠海下集嗰條片咪有2隻俾我揀嘅，我係揀咗肥啲嗰隻嘅，夠晒得意。佢啲毛真係好正，條尾都好得意。我哋一齊睇下呢，因為人手做啊，咁所以佢有啲部分嘅毛呢係會有長短，咁佢對耳仔呢係特別明顯係唔對稱。不過我就 OK 嘅，因為人手做啊嘛，咁同埋佢又咁得意。佢哋條頸呢係會帶住個 tag 噶，係公仔嘅身份證嚟嘅，好搞笑。掃一掃個曲，咁就可以幫佢改名噶啦，成件事好有儀式感啊！我哋依家睇下本護照先。哇，又係好靚喎，咁有儀式感得唔得㗎？個設計 concept 好勁啊，好黐線。我哋睇下先。我覺得呢，寫呢本 passport 之前真係要練下寫字先。生日日期呢係佢嘅生產日期，掃身份證嘅時候就會見到㗎啦。除此之外呢，仲會有個手作介紹啦，同埋有佢哋個品牌介紹嘅，幾好喎。呢個超 OK 喎，佢係會提你唔可以機洗，係一定要手洗。咁買嗰陣呢個 sales 都有同我講嘅，就係可以幫佢沖涼。咁最尾呢，就係一啲小貼紙同埋卡仔嘅，呢啲都唔捨得用啦。咁由於浣熊係長毛啦，咁所以呢，佢都跟咗把梳毛梳俾我嘅，咁似啲梳貓毛嗰啲嘅，梳貓毛嗰啲係咪咁噶？其實呢，只要你隻公仔啲毛一亂呢，你就可以瘋狂咁梳噶啦。不過記得慢慢梳啊！我好似梳得有啲陶醉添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佢害羞嘅腮紅呢？
佢係會慢慢淡色㗎，咁大家咧都可以自行去補色咯。話說咧，我嗰日已經幫佢揀埋衫啦，同埋鞋啦，因為佢20cm 高啦，咁所以係要買翻20cm 嘅衫嘅。摸落去呢啲質地質料幾好㗎喎，一啲都唔求其。頂帽咧同件衫就一樣質料嘅，咁佢都開咗2個窿啦，放翻佢2隻耳仔嘅。鞋都係20cm 公仔 size， 佢係完全唔馬虎㗎喎，咁細對鞋都有 design。咁妮娜紅咧主要係想帶一個訊息俾大家啦，其實係唔會有2隻相同嘅妮娜紅，每個人都有自己獨特嘅魅力啦。佢係唔單止係一個產品啊，你係可以賦予佢一個小靈魂，佢係會你一生嘅小伙伴。咁你買完隻紅之後呢，其實佢係會叫你交 WeChat 嘅，咁佢就會 send 翻啲資訊俾你啦，包括又教你掃曲登記熊仔嘅身份證啦，公仔啲毛點打理啦，同埋呢，佢會教你點樣幫個公仔沖涼嘅。頂，笑死我老公幫佢梳毛，梳到鰲拜咁樣喎。佢梳鰲拜樣應該都梳咗5分鐘㗎啦，救命！唔記得咗講添，其實呢個盒唔用嘅話呢，係可以接返起收藏㗎，幾慳位。最後都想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嘅，我睇咗佢個官網啦，如果係港紙買呢，都真係幾貴下。我喺珠海買嘅公仔都比官網平喎，淨係佢對鞋啊，我喺珠海買都係40幾蚊港紙啦，但係官網係賣緊141蚊喎，多成嚿水喎。所以如果你哋真係買呢，一律建議翻去內地門店買。同埋呢，我發現咗微信係有網站嘅，運費嗰啲我就唔知啦。同埋我覺得佢啲公仔衫都真係幾高質素。不過我諗我之後都應該會喺淘寶買衫啦，你哋都可以自行斟酌一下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啊！未訂閱我嘅快啲訂閱啦！我哋下集見，囉囉勞倫斯。